好啦，翻到嚟第二 part 啦，咁我哋而家就玩呢個 Survive the Killer 啦。係啦，係啦，咁啊第一咁啊，今次會分兩 part，咁第一 part 就主要係玩短暫恐怖遊戲啦，第二 part 咧就主要係玩呢個嘅係啦 Survive the Killer。簡稱 STK。係啦，就係生存殺手啦。咁係啦，咁如果你哋想入生存殺手嘅專用 WhatsApp 群咧，我會擺個連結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咁希望大家就可以入嗰個群啦，係啦。咁嗰個群咧，等陣先，咁應該就會俾 RKW 揾翻某一位仁兄嚟推介我嘅 YouTube channel 俾大家。係啦，咁到時候 Marco 都會專幫我宣傳嘅，因為我自己咧就可能因為翻學期間或者係每一日如果我宣傳頻道，我會加你上去個名單嗰度。咁同埋咁啦，就嗰個生存殺手嗰個群咧，就喺大眾活動213分部嗰度，嗰個社群嗰度。咁同埋咧，而家213新聞台咧都繼續招聘緊記者，咁就踴躍地去招聘啊。咁就213新聞台記者招聘嗰個群咧，我都會擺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係啦。而家咧就係我同Marco 喺個喺個 group。係啦 ，SDK。我哋玩 SDK。頭先俾人兜咗一刀啦，咁就而家係路隨時跑開緊咯。我就係嗰個黃色嗰個卡加面咧，即係鏡音啲。鏡音。我係嗰個黑色帽嘅嗰個藍色尾巴有黑色斑紋。西尾嗰個就係阿 Maxi。係啊。Hello，係。嗱。咁我點解喺 Roblox 上面同埋 YouTube 上面唔公開真名咧？就係想博位啦，咁都保存自己嘅私隱啦，同埋自己嘅名稱嘅秘密啦。救你人刀就一刀。唔使驚，我嚟救你，我試下嚟救你。嗰個喺度救我。你個死人 killer 啊！killer 有乜料啊？玩完之後再同你再刀你都得。嗱，咁咧就玩呢個生存殺手咧，就嗰個出口咧就會喺最後1分鐘咧就開嘅，係啦。你行嚟，入嚟。走啊！開始啦。你先跑。係啦，因為咧就嗰個出口就喺呢度位置 escape 咗啦，咁就預計越嚟越多人都會 escape 噶啦，係啦。咁咧就我 channel 希望可以快啲去到450訂閱，就拍一條大家想叫我拍咩巴士路笑話，可以喺我嘅 channel 嗰度留言啊。咁咧就係啦。遊戲嘅 YouTuber 啦，咁至可以拍 Roblox，即係遊戲其他嘅專場，因為我唔係一個誠實嘅，我唔係話巴士迷嚟㗎，我係一個即係正常嘅一個人嚟㗎啫。係啊。咁咧就我嘅 channel 咧唔單止我拍巴士，我會拍世界嘅畫或者 Roblox。係啦，咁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Nico 德超嚟爸爸 Studio。係啊。咁我會要Marco將我今日拍嘅 VBS Diary Dance 嘅片咧，就上去佢嘅頻道上面宣傳咯。今日。係啊。咁啊。係咪啊，Marco？自從係啊，冇錯。自從咧，我一發布咗我其中一條我世界計劃嗰條片咧，就都有幾個人 like 咗。咁我會要Marco將我嘅 VBS Squad 嘅今日拍嘅片咧，就上傳上宣傳啦，幫我。咁到時候大家就會可以方便睇得到我個片咯。好啊，咁啱啱唔好即係睇我真人嘅片段咯，因為係一個。今次個殺手係我。
啊咁唔好先叫我唔該先生。 ！OK， 繼續同觀眾講啊，因為我而家仲喺度錄緊片嘅。咁多位，咁今次嘅殺手係阿 Marco 啦，咁阿 Marco 只係即係一見到我或者MTRA213先至會放過啫。如果係其他即係必殺。係其他人嗰啲就好似我正所謂咁講嘅必殺技咯，係啦，講真㗎喎呢句。啱啱又捅咗個。捅咗個。喂。喂，你企好啲，你企好啲。你有遠啲啊 ，Maxi 同阿137啊。啊。我先拍低一下先，費事阿 Marco 以為我係 random 號。杯啊啱啱爆炸，啱啱個嘢。從之前去到而家嘅 Avatar 咧，咁樣係因為多得阿 Marco Miko 嘅捐贈啦。等陣先，我去救人。我嘅 Avatar 咯。我都知咗啦，幫你。即係都係多得阿 Marco Miko 嘅資助咧，我就可以即係去換我嘅 Avatar 為呢個咯。直到今年咧，我就因為成日都係即係喺呢度玩啦，好少就拍世界計劃咯，除非係即係必須玩嘅咯。咁嘅得意，有人想向我求救。喂，真係太遲啦，我真係。等陣先，我避開。我驚佢啊！4個啫。如果同下觀眾講咧，喺生存殺手千祈唔好睇小我。亦都唔可以睇小我嘅，因為我都有彩色皮膚嘅 killer 嘅。不過近排都係有啲懶惰仔咯，即係我好懶惰嗰種人嚟嘅。又有個死咗。咁都唔好睇小我呢種。走。我救佢啊！等陣，紫砂爸爸，我救佢！喂。sorry。喂，阿紫砂爸爸，其實你想點嘅咧？其實。K 得你講下咧，你喺邊 ？K 得。我俾紫砂爸爸殺咗啊！跑咗啦！離我遠啲。唔好意思。K 得。復活啦！我救緊人啊！我喺度。唔該晒佢哋。跟住左一個。喂，記得殺都唔好殺我啊！真係笑死人啊！咁多位觀眾咧，其實想唔想知道點解我咧個人咧係真係好社恐咧，成日真係喺社交方面，因為我好少出街啦，加埋上而家得翻你兩個。返學時間我都係即係冇乜時間去同其他朋友仔玩咯，咁而家就趁係星期六日啦，咁就同Marco 同埋阿 KW 一齊玩咯。尋日咧我哋放假啦，咁就即係一齊睇咗2次世界教嘅咯。因為 KW 嘅原因啦，咁本人就陪咗阿 KW 先，再陪阿 Marco 咯。係啊，同你哋講埋先啦。咁第一場咧就係12點鐘，跟住第二場就係4點搭9。就喺屯門嘅新城，就喺屯門嘅屯門市廣場 stage。一家叫 stage 嘅戲院。就喺3樓。佢以前嘅名係叫 UA。本人兩個位就。阿 Mina escape 呢個 escape。你兩個位就。好嘢喎！睇咧，因為本人想睇下個區別咯，同元朗嘅百老匯差幾遠咯，嗰個價錢。嗱，係咁嘅，元朗百老匯嗰度咧係一張飛85蚊，但係你喺屯門市廣場 stage 嗰度睇咧，一張飛50蚊。咁我本人就之後可能改變咗去 stage 睇咯，有機會。係啊。咁因為 stage 咁再加上咧 stage 嗰啲位咧，其實都係豪華位嚟，好似
好似坐緊高鐵咁樣，或者坐商務艙啊，係啊，咁就其實同埋咧喺元朗百老匯都真係有試過，即係坐嗰啲位嘅，但係冇舒服過 stage 嗰邊咯，同埋個位好窄咯。係啊。元朗嗰度咧，其實咧就幾乎上得好窄嘅。元朗嗰邊，我都係啊。咁啊，而家嘅時間就係11:02啦。咁就好啦，揾殺手啦！我突呢次就日本人係啊，咁就嗱殺手咧，佢都會係隨機揀㗎，唔係好似殺手神秘2咁樣。殺手神秘2咧係有警長、殺手同埋平民嘅。但係呢次只係得生存嘅人同埋殺手咯。但係點解本人咧會有成咁多機率咧做殺手咧？你好似 Marco 咁咧，都係因為多得佢嘅資助同埋一個捐贈。買咗個3X voucher。3X voucher。咁咧而家本人咧就喺度 search 人啦。咁如果你哋想同本人玩咧，咁我會要阿 Marco Miko 將我嘅 Roblox profile 放喺佢嘅 YouTube 上面啦。因為本人咧就唔係一個好想社交嘅人嚟嘅，即係本人係真係有啲唔係幾好嘅心態咯。有時候如果真係同人，喂，阿 May 我可以救人啦，等陣啦。行開，唔好爆本人嘅全名啦，拉喺咁多位觀眾之前。係啊，同埋咧就喂，同埋咧就唔好爆粗，唔好最緊要唔好爆粗啦，最緊要。因為如果你爆粗嘅話，成條片就變咗香咗㗎啦，成條片就真係就要用嗰啲又用嗰啲 box 嚟。係咯，好麻煩咯，真係好麻煩。仲要我用緊嘅 iPad 錄製啊，就係 iPad 熒幕錄影啊。如果有人講咗粗口嘅話咧，就一定要用嗰個聲。係咯，係。聲。嗱，希望唔好有人講粗口啊！如果唔係話成而香港又要重新再發。係啊。要嚟講啊，因為本人咧就好容易報錯，同埋好容易你哋都好容易講錯嘢。係啊。即係本人嘅狀態就係即係成日會有啲好混亂咯，個精神狀態。所以有時候本人可以即係明白到某啲隱情嘅，但係大多數都係同 Marco Miko 或者係阿企德佢哋玩嘅話咧，就會好啲咯。係啊。咁本人我哋三個玩係好玩啲咯。如果係 Hayden 都加入埋，如果都係 Hayden 加入埋一齊嘅話，就一定睇食花生。因為佢喺度咧，真係成日喺度。佢 Hayden 呢個人咧，真係大家咧千祈唔好。我真係好熱信佢會爆人全名㗎。係啊，佢爆過我，佢爆過嗱。本人咧要鬧人咯。本人咧同埋佢係用人哋啲粗口，用人哋啲全名嚟開玩笑，佢係越玩越過分。佢主要係咧，即係搞到本人有一次咧就俾屋企人鬧咯。本人原本係想好好休息嘅，係啊。點知就係因為佢喺度整蠱人咧，跟住點知又將好地地即係遊戲娛樂就咁咧就本人其實係諗住想同小林好好玩相處同埋玩嘅，就係因為阿希特企喺遊戲入邊企。佢嗰個 character 嗰個頭肩，然之後幾個一齊嘈交，仲有咧，佢咧通常咧喺玩緊殺手神秘2嘅時候，企人哋頭嗰就係啊，本人就嗌佢唔好企，佢非要企，係啊，
咁啊，本人點解就話希頓咧？因為本人成日都俾阿希頓撩到火都嚟埋，跟住就俾屋企人鬧咯，又話咗一次。係啊。本人係諗住想靜靜地嘅，但係某啲人真係令本人好勞氣咯。係啦，嗰個鯊魚嘅就係本人嚟㗎啦。喂！好彩可以啊！打你兩個，喂呀，打我亂亂地啊！或者嚟得錢？有人被殺咗。No more survivors。好，咁啊 intermission 咧就每一次都要等40秒嘅，係啦。咁同埋一個鐘 intermission 係指中場休息。係啦。咁但係係。本人點解會用彩色武器咧？都係即係因為啱 Marco 嘅捐贈啫。我嘅資助。我用另一個角色，係 friend 多嘅應該係嗰個。準備開啲箱。咁呢個我用呢個 title 嘅家姐或者係即係兄弟姊妹呢招係叫 title。點解有個 Roblox 帳號名係叫 Sigma 嘅？啱啱見到個 Roblox 帳號用家係 Sigma 咯，係乜料先？Sigma boy，Sigma boy，好家嘅一個在我心內。Sigma boy，Sigma boy，Sigma boy，一滴加啦，實實地八爪布條錯。好啦，揀殺手時間，係得翻我哋4個嘅好似。我係本人喎。Random people reset。Random people reset 先。我係。咁但係如果你哋係等先。咁但係如果你哋係玩呢個嘅殺手神秘2嘅話咧，咁其實殺手神秘2咧就都係有3個地圖㗎，但係時間就比較短咯，3分鐘。本人就中意玩長啲嘅時間，或者係好輕鬆啲咁咯。咁但係如果你哋本人咧就即係點解轉咗做鯊魚 Avatar 咧？其實之前本人咧就係即係用翻舊 Avatar 嘅，咁得Marco 啦，即係同我玩嘅嗰個啦，即係向我幫我出啲錢啦。咁我哋可能有機會，可能如果再見面嘅話，可能會再一齊咯。係啊。更加咧，本人想問下咧，你哋會唔會想同本人玩 play 波，或一陣間玩完 Survive the Killer？我有可能玩，因為我而家都玩到11點。係啊。玩到11點零鐘都要瞓啦。冇錯。咁今日本人再同佢哋拍呢個 play 波。係啊，咁就冇問題啊。係啊。應該得閒嘅我。係啦，即係等我應該係15號之後咯。15號之後，其實我15號係我 DSC 嘅 last day。其實我13、14都得，因為我放假。本人就即係下晝2點半上堂，跟住放咗學之後應該星期1、2係本人返學時間啦，咁就可能睇本人幾時得閒咯。因為有咁多位觀眾想睇我今日新出嘅 Vivid Last Squad 咧，我一陣間要阿 Marco 幫我宣傳一下喺佢嘅 YouTube channel。同埋我都會係啦。之後轉接線，或者咧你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 咯。係啊，咁啊佢哋嘅 IG 我都會擺喺呢個嘅 description 嗰度嘅，係啊。description 嗰度就係俾我哋可以去 follow，跟住然之後就 check 我哋啲片咯，或者我成日影。咁啊，同埋咧就呢兩個人嘅頻道咧，我都會擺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嘅，係啊。
我哋會盡量係唔好嗰度係，我哋唔好爆我哋所有人嗰啲全名同埋咧，我哋 IG 會通常 post 啲我哋咧即係有影個相啦，或者一啲係 NG 片段嗰啲。嗯。我可能係，我就尋日就 post 咗阿 Marco 咧，我咧同阿 K 都佢哋睇世界教畫嘅。嗯。咁多位觀眾，仲點解我同阿 Marco 同埋阿 K 都會重睇咧？因為本人覺得成日喺屋企好悶咯，所以就跟住。各位觀眾朋友，我癲咗啊！貓低咗之後癲咗，咁多位觀眾朋友，你哋應該會見到我癲咗㗎啦都。我都差唔多係上錯邊嘅咧。喂，而家各位觀眾，記得記錄低呢段片去 send 俾你最好嘅朋友，唔該。等俾佢哋睇。原本呢一個我就要分享就。係啊。記得like subscribe 撳鐘仔。係啊，咁就玩，今日就同你哋玩咗 Survive the Killer 同埋短暫恐怖遊戲啦。係啦，咁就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噶啦。係啦。subscribe 撳鐘仔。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 目標係750訂閱，咁請係啦。subscribe 撳鐘仔。係啦，咁啊請大家就做個結尾先啦，咁就我做先啦。咁啊今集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 目標係750訂閱，咁希望大家就可以繼續多多支持啊。好，下一位。再講。阿 Mina 先。如果想睇我訂閱嘅話咧，我個頻道咧都係有啲長名嘅，咁就可能我個目標係300幾先咯，因為本人都覺得即係好難得先至得閒少少去整片咯。嗯，冇錯。係啦。OK， 而家 last 位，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 Miko 執天雲88 Studio。仲有佢嘅主頻道 AC32907 Lam 我都訂閱啊。係啦，就係佢嘅主頻道嘅。我嘅主 channel 會擺咗喺我嗰個Miko 執天雲88 Studio 嗰個主頁嗰度，你碌落去有個主頻道啊，我嗰個主頻道已經有1500訂閱，同埋我呢個巴士 channel 咧，希望可以去到500訂閱。係啦，大家記得 like subscribe 撳鐘仔。係啦，咁啊一收到最新影片咧，你哋就會即時就會知道啦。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打 Roblox 再見，拜，sayonara。